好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傑啦。咁啊，隔咗半年之後呢，今日終於可以出到片啦。咁啊，因為呢，本人呢生活就好繁忙啦，咁啊就結果就剪少咗片啦。咁啊，結果呢，依家就落定咗決心呢，我就會將餘下嘅片呢繼續剪落去。咁啊，因為呢，剪呢啲片呢個工作量呢都幾大下嘅，咁所以呢，每踩一日都剪一集嘅話呢，我諗大家都應該冇咩時間去睇得晒嘅。所以咧，我依家開始咧就會將2日咧就濃縮成一集啦。咁所以今集咧就會講一講我哋第5到第6日嘅行程啦。首先咧，第5日咧就會由神戶踩到京都啦。咁啊，第6日咧就係由京都到名古屋嘅。咁啊，距離分別就係85同埋162公里。咁我首先咧就會開始講第5日啦。咁其實當初計劃神戶到京都咧咁短其實係打算用嚟休息嘅。因為呢4日都係咁辛苦，之後呢有一日冇咁長嘅話呢，其實都係比較好。咁如果有睇上一集都知噶啦，咁啊踩去神戶嘅時候呢，咁啊豆腐就係咁衝啦。咁所以呢，今日一起身呢，大腿都係痛到就嚟想死啊！咁所以呢，今日得85公里，其實就唔辛苦，咁啊可以當係休息一下啦。咁啊收拾好晒所有行李之後呢，咁就出發啦。係嘅，好回味咧。呢隻超正，菊花難得。係，已經 match 咗。咁啊，大家食完早餐啦，補完個水，再去埋廁所之後呢，咁就係時候開始我哋嘅地獄之旅啦。咁如果你問我大阪最大嘅特色係乜嘢呢？就係多紅綠燈啦。如果慢慢踩嘅話呢，咁其實對肌肉呢就冇咩負擔啊。咁但係配合上體感50度嘅溫度呢，咁就都幾地獄下嘅。好，首先講一講今日嘅路線先。咁啊，其實今日呢就打算係由神戶出發，到咗大阪城打個卡之後呢，咁啊直接踩到去京都嘅。哦，今我一人？其實豆腐同埋小朋友喺度講乜嘢呢？咁其實豆腐問個小朋友咁啊去邊度啦？咁啊小朋友呢就答佢呢，就話去游水。咁啊如果知道佢去游水就唔踩車同佢一齊去啦。係因為實在太熱啦。差啲啊你！你估真有細個人？冇辦法，呢個地方係開呢個位，第一次嘅啫。你叫我都唔會坐咁樣踩第二次㗎。好多燈一早到㗎啦。咪就係咯，停燈耐過踩啊！呢個陣間會好好多噶啦。人一世物一世，都要試下嘅。咁啊經過咗好多紅綠燈之後呢，咁啊就經過咗定村啦，咁啊就正式進入咗大阪市嘅範圍啦。喂，過咗喎！咁行錯路呢，就係一定會發生嘅。咁之後大家翻轉頭呢，就揾翻啱嘅路啦。咁啊經歷咗好多苦難啦，咁我哋終於都到大阪城啦。咁相信大阪城咁出名，我諗應該都唔使再介紹啦。咁啊之後打卡呢，就好似走嚟翻工打卡咁樣樣啦。咁啊留咗2分鐘，到此一遊，咁啊即刻閃啦。行啦行啦，收工啦。嗰邊直去啦，係咪？冇紅綠燈噶啦。點解我咁講呢？其實就係因為呢之後呢都係踩喺單車徑上面咧。咁由大阪到京都，其實喺定村隔離呢係有一條單車徑啦。咁啊好唔好行呢？咁啊就係大家睇完之後先再決定啦。你咪諗住倒一啲水先？係啊。而家40K。哇 ，friend，我應該要錄低你。遲咗。一下好少女。定村啊！咁啊到咗定村之後呢，咁啊踩咗好耐，都係大概係呢啲咁樣嘅路噶啦。咁啊好處呢就係冇紅綠燈啦，咁啊但係呢都有另一個問題嘅。但係有人都踩緊喎。
係啊，過去啊，照一照過去啊，過。踩左邊呢度。唔係兩邊都踩得嘅，首先係過咗呢碌嘢啫。咁首先咧喺我腦裏面咧，單車徑咧係一種咧淨係得單車可以行而唔使停嘅嘢嚟嘅。咁但係定村旁邊呢條單車徑咧，直接顛覆咗我對單車徑嘅幻想啦。因為咧幾公里咧就係一個欄啦，咁有啲咧就可以坐喺單車上面通過。咁啊，我有行李喺車上面嘅，咁啊有啲欄咧就太窄，結果咧我哋將成部車咧抬過去先過到。咁我諗咧原意咧就係唔好俾單車行得太快啦。咁但係咪真係有用呢？咁我喺我個人嘅角度嚟睇嘅話呢，其實係一啲用都冇噶。首先兜嚟兜去啦，就本身就已經煩到想死啦。咁啊再嚟就係速度一慢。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呢，咁點解我唔去踩馬路咁樣仲會比較好啲呢？咁啊不斷出現嘅欄呢，咁啊就踩到好鬼辛苦啊！咁跟住呢，突然間成條路呢變爛喎，踩冇耐之後呢，咁啊豆腐突然間就唔見咗人。咁我哋都踩咗一陣先知佢哋自己走咗先。其實呢，踩冇耐呢個單車徑就完㗎啦。咁我哋跟住又見到佢啦。咁後來先知原來條路太爛，震到全身都痛啊！一定要落去揾七仔或者係食嘢 ETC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真係乾塘喎。有水咧？啊，仲有嘅，不過就真係要補補咯。喂，豆腐，落去 fit 水同埋食嘢咯。都落唔到去。前面有啊，應該。有啊？豆腐啊？喂，豆腐，前面就七仔啊！前面就係七仔啊，捱埋佢啊！其實咁熱嘅天氣咧，同咁爛嘅路，咁啊大家都唔係好想踩嘅。咁之後呢，結果呢就揾咗間餐廳食飯啦。咁啊之後就一直踩去京都啦。就嚟完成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見到東寺。經過咗東寺之後呢，就好快到咗我哋落腳嘅地方啦。咁啊今日總結啦，就係痛苦啦。本來打算係休息嘅，咁啊，但係結果咁多紅綠燈又撞到單車徑嘅爛路啦，咁啊如意算盤完全打唔響啊，咁啊所以啊只可以早啲休息啦，咁啊聽日準備受死啊！咁啊今日住宿呢，豆腐就揀咗間日式嘅木屋啦，咁一入屋呢，就成屋都係木香味嚟嘅，咁啊另外就間屋就真係好窄啦，咁但係以日本體驗嚟講，我覺得真係唔錯嘅。咁啊之後夜晚因為朋友都嚟咗京都旅遊啦，咁啊順便食咗個飯，咁啊就完成咗第5日啦。上面咧有個好似咧創世光咁樣。終於都到第6日啦，咁啊大家累積嘅疲勞啦同埋辛酸啦，咁啊令到朝早起步都變慢咗啊！咁啊補咗個水，食咗個松屋做早餐呢，跟住就繼續上路啦。咁啊今日計劃呢，就係由京都出發啦。咁啊之後爬升100米左右呢，咁就去到琵琶湖。咁然之後呢，咁啊沿住湖邊踩70公里呢，到米原。咁啊跟住向東呢，咁啊踩一個小嘅上坡啦。咁樣跟住呢，就一路瀡到底去到名古屋嘅。我哋踩咗琴日1半。呢個應該順啲啊，順好多嘅。好行啦。但其實睇佢距離啊，咁啊離開咗住嘅地方之後呢，踩唔係好耐呢，就開始上車啦。咁啊按照慣例啦，咁啊豆腐都係第一個衝上去先。咁啊冇耐之後呢，就踩完第一個斜路啦。到啦，到頂。然後開始上緊，跟住落完車之後呢，就係又再上多次斜，咁啊跟住呢，就會到琵琶湖噶啦。喂，又按照慣例啦，咁啊又係豆腐衝上去先嘅。哇！就到噶啦，爭600-700米。到頂啦！勁啊！唔會再踩第2次同你講。頂住先啦！唔會再咁樣踩行李。
其實咁講啦，咁當你休息咗半年之後，忘記咗傷疤，忘記咗痛，咁啊腳又開始痕噶啦，咁啊到時候又會想踩噶啦。好，上完車冇耐之後呢，又係時候落車啦。咁啊預計冇耐之後呢，就會見到琵琶湖。咁啊落車嘅時候呢，我又行錯路啦。喂，行錯路喎！呢邊睇唔到啊！繼續。哇！乜嘢路啊？好撚大啊！的確，琵琶湖呢真係一定要去一次嘅地方嚟㗎。如果你踩單車嘅話呢，可以計劃一個環湖嘅路線啦。我諗如果有咁樣觀光嘅話呢，都幾好玩嘅。琵琶湖如果行一圈嘅話呢，就大概係200公里。我諗2日行晒呢就會比較合理嘅。但係呢，呢個湖呢，繞一圈要200公里呢，真係非常之大。咁同埋湖水呢，都係周邊幾個縣嘅水供應來源啦。咁跟住行冇耐之後呢，就經過咗呢個地方啦。咁我查咗兩嘢呢，原來係江田茂吉嘅研究所。咁啊，因為宗教關係啦，咁我唔多介紹啦。咁踩咗20公里之後呢，豆腐應該就係太多碳水啦，咁啊又忍唔住衝咗出去。啊，問題又嚟啦，咁啊前面就有個好重要嘅景點，然後佢就錯過咗咯喎。喂，豆腐！喂，豆腐！喂，豆腐！左啊！要影相啊！呢度啊，打卡點啊！由佢啦，佢踩下唔見佢熄停噶啦，你嗌佢都聽唔到，戴耳機噶嘛。佢發覺冇人喎，咁佢就停噶啦。其實當時嘅對話呢，我都係依家剪片先聽得翻啊！好彩呢，有放幾部相機喺唔同嘅車上面。咁大部單車喺度，喂，有蜘蛛網喎，大佬，有蜘蛛網。你望左嘛，望左邊。影完單車之後呢，我哋就去琵琶湖最重要嘅景點啦。啱啱入嚟嘅時候呢，啲雲呢仲遮住個太陽嘅。到要影相嘅時候呢，突然間晴空萬里喎。我諗有時候熱嘅時候呢，都會有佢好處嘅，咁啊就係靚咯。咁喺我哋影緊相嘅時候呢，後面有2個女仔喺度彈緊 ukulele， 咁啊個氣氛真係非常之好啊！姐，走啦！係啊，真係走。追翻條豆腐啦！即係咁成條路咁長，你都唔扯，你係要喺呢個重點嘅地方我扯走咗啦，係咪先？好啊，好啊，失敗。好，出發。咁啊，依家目標呢就係追翻條豆腐啦。咁樣呢，但係呢，我估呢，佢應該就喺唔知邊個便利店呢喺度等緊我哋噶啦。仲要踩到90幾先完喎呢啲路，90幾 K 跟住再上車，再上山。係啊，跟住落去名古屋咯。就係啦。係啦。結果呢，豆腐就喺呢個非常遠嘅 Family Mart 等我哋啦。好。失敗啊！你 miss 咗一個好靚嘅景點。係啊。係我見過最靚嘅一個景點。嗌住都嗌。咪就咯，若阿斌叫狗啊！阿斌叫狗。升西力健。我喺前其實等咗佢。唔係啊！你要彈咗嗰嘢咧，你一彈出去嗰嘢就係啱啱好景點嘅位置嚟嘅。係啊。冇辦法。就係啦，算啦，唔緊要啦。佢住過日本噶嘛，幾時揸車過去都得啦。但係呢度山卡拉好難揾嘢食，山卡拉好難揾嘢食。仲
應該出咗去先啦喎，出咗去見到有咩再攞。係咯，見到有啲咩咪食咯。如果啊，如果你見到嘅話，老實講啊，因為呢度呢乜嘢都冇嘅，咁樣揾嘢食呢真係好難想像啊！咁最後尾呢，竟然俾我哋揾到一個食煎麵嘅地方啦，咁啊幾好食嘅，咁啊但係得3.7分，就比較奇怪啦。咁另外呢，我叫咗個可樂啦，咁個樽呢，就平時飲嘅有啲唔同啊，咁同埋感覺上好似比較好飲啊，唔知係咪因為太熱嘅幻覺啦？咁因為餐廳嘅位置呢都好接近米園嘅，咁樣呢，就踩咗冇耐就到啦。咁亦都意味住呢，我哋就要離開琵琶湖啦。離開琵琶湖噶啦，遠啦，好過停紅綠燈啦。都係㗎，睇你點睇咯。係啊，我覺得已經賺咗啦，今日陣間就唔知啦。呢90K 其實係踩得舒服嘅，係啊，起碼好舒服，起碼唔使熱，應該會係成個 trip 最舒服。係啊。好難得，踩咗90公里之後呢，終於離開咗琵琶湖啦。咁樣呢，我哋嘅心情其實就真係冇咩任何嘅異樣嘅，因為呢，就係諗住幾時會完成啦。咁其實重點就係呢，因為呢總共係162公里嘅，咁所以仲有70公里要踩啦。喂，到頂啦！應該開始落啦。你哋頭先已經係咁講㗎啦喎。依家開始落啦，正式啊呢次。落咗幾多啊？咪係咯。落到底啊！好少㗎咋，我望到啊。係都係嘅。好少其實。哇！海市蜃樓啊！就快落車嘅時候呢，就睇到個牌啦。咁我哋又正式進入祈浮園啦。咁其實離開米園之後呢，就用咗好多時間去爬坡啦。咁啊，跟住就落車，直到去名古屋啦。哇！踩到120，佢講電話。水啊！我攞水。可能買一隻全白。我見到咧，東京係冇呢兩隻色嘅，呢隻全價色，嗱我係唔會着嘅。落到底之後呢，就補充咗水、糖分同埋降溫之後呢，又繼續出發啦。我當時其實認為呢，咁呢度已經係名古屋市啦。咁但係後來我查一查呢，其實就冇咁簡單嘅。名古屋市就喺愛知縣，但我哋仲喺岐阜喎。咁另外踩咁快就係因為有強順風喺後面推緊我哋啦。咁啊又涼又快啊！等去到新幹線嗰度就順啲，我諗下。121K，咁快嘅咩？我150幾啊嘛。我哋早2日都係講緊350幾分，踩緊80幾90K。嚇？咁唔同嘅，都係嘅。你少都出發㗎嘛？嗰度多好多燈咯，一嚟我哋有休息又多。咪就係咯，好熱，大阪啊！係咪攞咗嗰啲鳥居嗰啲油漆去油？呢條橋呢，就叫做宇島大橋啊！咁啊，佢嘅特色呢，就係可以無障礙咁喺橋上面呢見到新幹線喺旁邊飛過啊！哎呀，こんにちは。
踩咗一陣，經過一大堆紅綠燈之後呢，就到咗木真村啦。咁啊，因為啱啱呢一直都係祈福園啦，咁啊過咗木真村之後呢，先真係進入愛之園，咁亦都係名古屋啦。係咩？轉入啊？哎呀，茅車啊！哇！嗰種感覺就係、當你俾每一日俾40幾度強加完嘅時候，係啦，今日突然之間俾個36度你就會覺得哇，好有係啊。然後我哋又踩經過咗好多紅綠燈之後呢，今日終於到咗青州城啦。係呢條啊！喂，啱啊！有個牌喺度啊！豆腐有個牌喺度啊！呢度。哇！嚟啦！好靚，啊！屌藍色。啊！青州城係啊。睇得㗎嘛？咦，但係好似呢度影靚啲喎。係？好啊。唉，兜兜轉轉，終於嚟到啦。擺喺條橋嗰度啊！好，係得。上面望收5點。可以入去嘅。可以收5點咯，9點到5點。不過就算時間啱啊，我哋有部單車喺度，都唔係太方便入去嘅。跟住就一直去到名古屋落腳嘅地方啦。遠啊！哇！呢度都幾簡陋啊！呢嚿嘢，呢個神社簡陋。哇！有一篤嘢啊！有篤嘢，嘢食嚟㗎，咁都得係。蛋白質嚟㗎。喂，咁樣一皮嘢你都叫嘢食？雖然跌落地啫，我屙咗篤嘢俾你。我都有，不過我唔係好想食。呢度係市中心嚟。見到市中心，大家都嘆咗一口氣啊，因為就嚟完成啦。咁啊，今晚呢都住喺 Airbnb 啦。咁但係因為實在太似香港啊，咁所以就冇拍低啦。咁啊，今晚大家都食咗名古屋最出名嗰間就係柿場嘅味噌豬扒。咁老實講啦，呢度本身都係一個旅遊景點嚟嘅。咁啊，啲嘢好唔好食呢？就係其次啦。咁樣結果呢，就係呢。咁我哋嗰日踩咗160公里，攰到就嚟死嘅情況下呢，等咗半個鐘頭入去，然後就點咗呢個味噌豬扒。咁好唔好食呢？就我覺得大家呢就應該要自己去試嘅，咁我就唔講咁多啦。咁啊 Google Map 上面呢就會有4.1分，咁啊值得大家嚟試一次。咁啊，所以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咁下一集呢將會係最後一集噶啦。咁啊多謝大家，咁啊下次再見，拜拜。